大家好，今晚咧就今日想同大家講就係接續上一集究竟即係人死咗之後係咪會變鬼咧？咁咧就上一集咧就有個姊妹同我講，話以為你講到陰間好似好正咁樣喎，又安靜又冇惡人。咁嘅時候，咁係咪會有少少誤導咧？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嚟到去拍一個下集。咁咧就話究竟天堂定地獄咧？陰間定係樂園咧？咁會分3點同大家嚟到去睇嘅。人死咗之後會去邊咧？咁第一點就係究竟樂園同天堂嗰個嘅概念係點樣？第二點咧就係咧陰間同地獄嗰個嘅觀念係點樣？咁第三咧就會用財主同拉撒路嗰個嘅比喻咧嚟到做總結嘅。咁我哋嘅起步點咧就係先講樂園，因為樂園呢個字整喺成個新約聖經裏邊咧，只係出現咗3次嘅啫。咁但係咧喺舊約就出現咗成30次咁多喎，28次。咁其實樂園呢個字咧，基本上嘅意思就係園子。咁呢個其實個 Greek 同英文係差唔多啊 ，Paradise 啊 ，Paradisos。咁呢個咧就3次第一次出現就係路加福音啦。路加福音第23節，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嘅上下文，就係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咧，有2個強盜喺佢隔離，咁其中一個咧就悔改，係嘛，就求主耶穌咧，即係去紀念佢。咁耶穌咧點樣去回答呢個強盜咧？咁佢咧就話咧：我實在告訴你咧，今天你必定同我在樂園裏。咁即係話佢今日喎，咁即係當日。嗰個強盜就死啦。咁即係話人死咗之後咧，呢度就當然係得救嘅人啦。咁佢就會去到樂園嘅地方啦。好啦，跟住第2段經文咧，亦都俾我哋睇到樂園少少多啲嘅 feature。咁呢度咧就喺啟示錄。啟示錄咧呢度咧就話俾我哋聽咧，聖靈向眾教會所說的話。我哋知道啟示錄第2章係咩？7教會啦，係嘛？有耳當聽嘅就應當聽啦。得勝嘅，我將神樂園中生命樹嘅果子賜給他吃。咁呢度咧就講主耶穌將生命樹嘅果子賜俾喺樂園裏邊得勝嘅。生命樹嘅果子係咩？就係昔日伊甸園咧，亞當被趕走咗之後唔能夠吃嘅。咁原來去樂園之後咧就能夠可以食翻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咁即係話呢個咧就係永生嘅保證啦，係嘛？就係驚亞當食咗就會有永生啊嘛。咁即係其實神學上邊咧就係同神咧修補嗰個嘅關係。咁即係話咧，樂園係咩？樂園就係一個準備進入去永生嘅地方。咁即係似乎咧都係一個暫時嘅地方嚟嘅。好啦，跟住第3段經文咧。就我唔知大家熟唔熟喎，保羅咧講佢係曾經去到3層天嗰個嘅經歷。咁呢個經文咧就話咧，我自誇固然無益，但我是不得已的。如今我要說到主嘅顯現同埋啟示咧，我認得一個喺基督裏嘅人。保羅係用第三身嘅方法嚟到表達佢自己嘅經歷。咁佢話佢14年前咧，被提到喺呢段經文裏面出現咗2次嘅。被提到第3層天上去，咁要講咧，猶太人咧嗰個咧觀念咧，天咧係有7重天嘅。咁第3重天係咩意思咧？第3重天咧就係食嗎哪嘅地方。被提到咧就即係咧，其實呢個字係捉，即係俾人捉咗佢啊。咁引一節經文就係馬太福音咧，就係點咧？壯士要捆綁壯士先可以奪取佢家裏邊嗰個嘅財寶啦。咁猶太人第3重天就叫Shechakim， 咁其實咧就係里程碑嘅意思。咁亦都好得意喎。第3重天咧就係咧愛嚟製造嗎哪，係嘛？嗎哪喺猶太人嘅觀念裏邊咧就係天使嘅食物。好啦，咁即係話咧喺第3段經文裏邊，我哋睇到啲咩？我哋睇到咧保羅自己嘅經歷嚟到做見證。咁即係話咧神透過保羅嘅經歷咧話俾佢聽咧，樂園係實在嘅，係真實嘅。第二咧，跟住佢就話咧，佢
再被提到樂園裏邊之後咧，佢話聽見隱秘嘅言語係不可人不可説的。咁之後咧，我哋又知道多樣嘢。原來樂園咧講嗰個嘅 language 咧，同我哋嘅 language 咧，其實係不一樣嘅。好啦，天堂嘅觀念咧就唔一樣啦。其實咧喺新約聖經裏邊冇天堂呢個觀念嘅。嗰個原文咧就係 Uranos 咧，就係天嘅意思。咁其實咧就和合本又出現過天堂喎，不過和合本嘅翻譯咧即係出現咗2次，新譯本出現0次喎。咁所以其實嗰2次都唔應該翻譯做天堂，應該做天，因為咧中文天同天堂又唔同。天堂好似係一個嘅地方，即係一個好嘅地方。咁咧就英文都係嘅，英文我哋話 going to heavens， 其實 heaven 係咩 ？heaven 就係天或者天空，天堂係同一樣嘢嚟嘅。嗱，咁其實咧新約係冇一個我哋中文嘅天堂嘅觀念。咁新約得救嘅嗰個天堂嘅觀念其實係咩？其實就係永生啦。咁所以咧又引幾節經文同大家睇。因為一書5章11節咧，或者見證就是神已經把永遠嘅生命賜給我們。這生命喺佢兒子裏邊，有神兒子嘅就有生命，有神兒子就係得救啦，係嘛？冇神兒子嘅咧就沒有生命啦，就不得救啦，係嘛？跟住咧，我把這些寫給你們信奉神兒子之名的人。咁即係咧得救係點啊？因信啊嘛，係嘛？神愛世人啊嘛，係咪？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天堂嘅觀念其實就係永生。咁而能夠得到永生咧，得一個方法就係相信耶穌基督。咁又再講一次喎，是要叫你們知道自己有永生。好啦，永生同天堂點樣掛鈎咧？咁其實咧就有另外一個嘅表達，就係我哋都熟悉嘅約翰福音14章咧，就係耶穌咧就話佢去為門徒咧預備一個嘅住處喎。咁佢話佢父家裏邊咧有許多住嘅地方。如果冇咧，我點會話俾你聽咧？我去係為你哋預備地方咧，係嘛？跟住將來耶穌要翻嚟接，即係點啊？接嗰啲信徒門徒咧，好使我在哪裏，你們也在哪裏。咁之後咧，永生係咩？永生係神主耶穌為得救嘅人預備嘅地方。而點咧？而嗰個地方咧係主耶穌會同佢哋同住嘅。咁所以天堂咧嗰個嘅觀念咧，如果我哋用翻中國人嗰個觀念咧，就係主耶穌基督咧為信徒預備永遠生命居住嘅地方。咁即係咧可以永遠住喺嗰度嘅。另外咧就係喺啟示錄裏邊咧，就佢話我又看見一個新天新地。嗱，呢個新天新地咧，其實就係天堂嘅觀念啦。因為咧先前嘅天地已經過去啦，係嘛？海沒有，看見聖城耶路撒冷。咁即係話咧，原來天堂嘅觀念咧就係新天新地，亦都係新耶路撒冷。佢話咩？從天上由神那裏降下。跟住佢話看啊，神嘅帳幕在人間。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去到啟示錄裏邊咧，嗰個觀念咧，天堂嘅觀念咧，神嘅帳幕又係在人間，其實亦都係講到咧神同人嘅同在。佢話他要與人同住啊，永遠喺埋一齊。他們要作他的子民，係嘛？神要親自與他們同在，睇唔到幾強調啊？跟住他要抹去佢哋一切嘅眼淚，唔再有死亡、悲哀、哭號、痛苦，係嘛？先前嘅事過去。咁即係話天堂係一個咩地方咧？天堂就係一個冇痛苦、冇眼淚，咁即係一個快樂嘅地方啦。咁咧就係快樂，點解？因為有神嘅同在啊嘛。咁其實呢個觀念咧就唔係新約自己發明嘅，喺舊約裏邊已經有噶啦。以賽亞書65章17節咧。我看啊，新天新地一樣，跟住話我所創造永遠歡喜快樂。咁呢度咧就強調快樂，睇下出現咗幾多次啊？咁就喺以賽亞書裏邊講呢個新天新地咩？就係耶路撒冷咯，係嘛？因為我創造耶路撒冷成為快樂。咁但喺舊約裏邊，我哋睇唔到呢個係即係點啊？從天降下來人間嘅帳幕，咁呢個咪漸進嘅啟示咯。
係嘛？咁但係咧喺舊約裏邊，我哋已經知道咧，將來耶路撒冷咧就係信徒居住嘅地方，亦都係一個快樂嘅地方啦，係咪？使地嘅居民咧歡樂，必因耶路撒冷快樂，係咪？耶路撒冷又再出現啦，因為我嘅子民歡喜，他們中間不再有聽到哭泣嘅聲音，係嘛？唔再聽到哭號嘅聲音，咁呢個咪同啟示錄嗰個觀念一樣咯。好啦，跟住第二點同大家嚟到睇咧，就係陰間同埋地獄嘅分別啦。好啦，陰間係咩咧？陰間呢個字咧，英文就叫 Hades。咁 Hades 咧，呢個 Greek 呢個字咧就出現咗10次。咁其實呢個字係咩？呢個字就等於舊約嘅 Sheol 啦，即係上一條片同大家睇。咁但係咧奇怪嘅地方，呢個 Hades 呢個字咧，成個新約聖經出現咗10次啫喎，4次喺福音書，係嘛？咁咧就使徒行傳出現咗2次，2次都係因為引用舊約詩篇16篇所以出現嘅。跟住啟示錄出現咗4次，咁所以咧主要嘅觀念咧就喺啟示錄裏邊睇到。咁福音書咧就其中一個就係拉撒路嘅古仔咧就出現咗陰間，咁所以我哋陣間會睇嘅。起步嘅經文咧就係1章18節，1章18節創世係咪啟示錄咧就話咧拿着死亡和陰間嘅鑰匙。呢個係舊約嘅觀念嚟㗎，記唔記得上次同大家嗰條片睇咧？陰間咧係鎖住咗㗎，唔出得嚟㗎，所以點解人死咗唔會變鬼嘅？幾時會出得嚟咧？嗰條鎖匙喺邊度？嗰條鎖匙喺耶穌基督手上邊。咁所以咧，主耶穌先至係真正有權並能夠可以打開陰間。咁即係話咧，陰間係咩？陰間係一個過渡性。幾時先至會由陰間度放出嚟咧？個答案就係啟示錄20章11節。20章11節係講咩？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咁所以呢度咧就點咧？就見到白色大寶座喺上邊咧，那位係咪天地喺佢面前逃避，就講審判啦。審判係點樣審判啊？將海和其中嘅死人交出嚟，死亡和陰間也把其中嘅死人交出嚟。咁即係話咧，歷世歷代咧，所有死咗嘅人都會去邊度啊？咪去陰間咯。咁陰間幾時止息啊？白色大寶座，神審判嘅時候咧，就所有死人出嚟，他們都照住個人所行嘅受審判，死亡和陰間被拋在火湖裏。審判完咗之後就點咧？就將陰間咧掟喺火湖。火湖成個新約聖經出現咗5次，係嘛？5次都係喺啟示錄嘅。咁其實咧呢一段經文裏邊咧已經出現咗唔知2次定3次，即係其實呢段經文我冇印晒出嚟啦。咁呢度咧就火湖出現咗3次啦。死亡和陰間被拋在火湖，這火湖就係第2次嘅死 ，final destination。凡係名字唔喺生命冊上邊咧，就被拋在火湖裏。咁呢度俾我哋嗰個神學重點咧，就係咧火湖咧，其實就等於我哋今日所講嘅地獄啦，係永久嘅。陰間咧唔係永久，因為點解要白色大寶座審判之後先至變陰間啊嘛。好啦，地獄呢個字咧，其實咧就嘅 Anna 咧就係譯做地獄啦。好多時候咁成個新約聖經又係出現咗12次，有11次都喺福音書裏邊。嗱，咁呢個字其實係點樣嚟咧？又講少少古。其實呢個字咧就係欣嫩谷，欣嫩谷咧就係 Valley of Hinnom。點解將欣嫩谷咧變成地獄嘅譯法咧？咁就咧，原來咧喺耶路撒冷南部咧，而一個嘅ravine，即係一個峽谷啊。咁就點咧？長年累月都係有啲火唔停咁樣燒嘅。咁啲火係咩？燒啲動物嘅屍體啦，係嘛？嗰啲罪犯啦，或者咧係垃圾嘅。咁所以點解用呢個字嚟到代表地獄咧？咁其實就係地獄裏邊最重要嘅咧就係火啦。咁呢度咧就引咗幾節經文咧嚟到去睇。5點關於地獄嘅。第一就係咧，只係上帝先至有能力將人送入地獄。咁呢個就係馬太福音10章28節啦。殺身體嘅 OK， 唔能夠殺靈魂嘅，你唔使驚。唯有能夠將身體同靈魂都滅在地獄裏嘅，咁你哋就要驚啦。咁之後咧，邊個決定人上天堂定落地獄啊？當然係主啦。第二咧。地獄其實係永刑，
咁所以咧，其實地獄嘅對照咧就係點咧？就係永刑同天堂就係永生。咁所以咧，兩個都係永嘅。咁呢度咧就係馬太福音25章啦，25章41節呢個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山羊綿羊啦。佢話咧對左邊嗰個咧呢啲被咒詛嘅離開我，因為咧魔鬼同佢嘅使者所預備嘅永火。咁即係話，如果我哋頭先睇咗嗰啲經文，呢個永火係咩？就係火湖咯，就係第二次嘅死啦。跟住佢話：這些人要往永刑去，那些義人就要往永生去。呢次據我嘅認識咧，就係成本聖經裏邊咧，唯一一節經文咧係將永刑同永火嚟到做一個對照。咁其實係等於咩？等於將天堂同地獄做一個對照咯。好啦，第三點咧就係咧唯一一節經文話俾你聽，地獄個永火係點喎？咁就只係加咗有不死嘅蟲嘅，係嘛？不滅嘅火啦。第四咧就係咧好得意，呢個係特別咧講到哀哭切齒。聖經裏邊每一次講哀哭切齒咧，都係講緊喺地獄裏邊。咁但係哀哭切齒係點咧？就係作惡嘅神嘅子民。咁之後咧嗰啲猶太人或者信徒，佢以為哇主啊，佢以為佢自己得救。但其實最尾唔得救，所以就哀哭切齒啦。咁呢度咧就係馬太福音13章，人要差使者咧，叫一切跌倒同作惡嘅，從他國裏挑出來。嗰啲以為喺啲得救神嘅子民當中以為得救嘅，唔係作惡嗰啲，神要揀翻佢出嚟，丟在火爐裏。呢個火爐咪係咩啊？火湖咯。跟住就點咧？喺嗰度哀哭切齒。點解哀哭切齒啊？不能逆轉，唔能夠翻轉頭。我最尾咧就係承受神憤怒痛苦嘅地方。咁所以呢個咧同個永刑嘅觀念係一樣。神嘅憤怒係點啊？嗰個係一個 penalty 嚟嘅，係因為要承擔罪嘅結果啊嘛。這人必喝神大憤怒嘅酒，大怒嘅酒，此酒斟在神憤怒嘅杯中。他要在聖天使和羔羊面前，在火與硫磺之中受痛苦。咁呢個咧，亦都係 understood 啦。咁就話咧，喺神嘅憤怒喺火裏邊咧係痛苦嘅。嗱，最後咧就同大家嚟到去睇財主同拉撒路嗰個嘅比喻。嗱，咁呢個比喻咧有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就係咧喺耶穌講咁多個比喻裏邊咧，唯一一個咧係用真名嘅，係真人。咁嘅時候咁拉撒路，你話唔知呢個人係真定假啦。咁但係亞伯拉罕咧就的而且確係一個真實嘅名字啦。咁呢個故事咧就有幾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講緊生前嘅狀況啦，亦都係如果講古仔嚟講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叫 setting 啦。咁佢經文開始嘅時候就話有一個財主着衣紫色袍同埋細麻布衣服，天天奢華宴樂啦。跟住一個討飯就叫拉撒路啦，渾身生瘡，跟住就俾人放喺財主嘅門口啦。要得財主桌上掉下來嘅零碎充飢，並且狗嚟到舐佢嗰啲嘅瘡。好啦，跟住咧死後先至係個重點。咁就16章22節咧，佢話後來咧嗰個討飯死了，被天使帶到放在亞伯拉罕嘅懷裏，財主也死了，並且埋葬，他在陰間受痛苦。咁所以咧陰間咧就喺度出現啦。嗱，呢度有幾點咧，我哋要留意嘅。第一就係點咧？嗰個嘅對照，被帶去咧就同埋葬係對照嘅。咁即係話咧，當然拉撒路冇人會埋葬佢啦，財主會埋葬啦。咁之後咧，佢哋被送到去另一個嘅世界啦，可以咁講。咁當然呢個亦都係一個對照嚟嘅，係咪有錢風光大葬啦？第二個對照咧，就係亞伯拉罕嘅懷裏喎。亞伯拉罕嘅懷裏咧就對照陰間喎。咁即係假設就係亞伯拉罕懷裏就係好開心嘅，陰間咧就好痛苦嘅。咁嘅時候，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話咧死咗之後咧，就係有兩個唔同嘅地方啊嘛。咁所以拉撒路呢個故事咧就最重要啦。咁就其實呢度係對照緊咩？就對照緊陰間同樂園啦。好啦，第二點咧就係佢哋能夠見到面啦。呢一個咧就非常重要啦。佢咧舉目
遠遠望見亞伯拉罕，又望見拉撒路在他懷裏。咁嘅時候咁我話你話呢個比喻嚟喎，究竟真實情況裏邊係咪咁樣嘅咧？呢個咧就係個 real question 啦。咁呢度咧就引咗兩段福音書裏邊講嘅經文咧，嚟到去俾我哋睇到，咦唔係喎，發覺即係拉撒路呢個古仔呢一點咧係喺福音書裏邊有共通點喎。咁即係話換句説話講，呢個見到咧似乎係真實嘅。第一段經文同大家睇就係路加福音13章27節，跟住咧就話咧耶穌話：你們這一切作惡嘅人都離我去吧。你們要看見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和眾先知在神嘅國裏。咁即係話咧，呢個咧就個解讀就係咧，嗰啲就惡人就會見到又係亞伯拉罕喎，喺神嘅國裏邊喎。咁呢度咧就係樂園啦。保羅講嘅第三重天啦。跟住佢話咩？你們卻要被趕到外面。咁即係話咧，係佢哋死咗之後咧，就會咁喺邊度？佢哋係喺外邊哀哭切齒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亞伯拉罕喎。咁呢個其實就係同拉撒路嘅故事所講嘅嘢非常非常之相似啦。好啦，跟住咧，咁之後呢度又係一個對照啦。神嘅國咧就係樂園，就對照咧外面哀哭切齒，喺成個福音書裏邊每一次都係講到陰間嘅。亦都係講到嗰啲人唔得救嘅。跟住第二段經文就係馬太福音8章11節啦。我要告訴你們，有許多人從東到西，從東從西來，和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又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在天國裏一起吃飯。咁其實呢兩段係平行經文，都係講緊同一樣嘢。但係呢段經文咧就冇話睇到。咁佢哋就話嗰啲即係話唔係淨係以色列人啦。東南西北㗎，跟住佢話咩？但本來要承受天國的，反被丟在外面嘅黑暗裏邊。咁即係呢度咧係做一個對照，就係咧嗰啲人以為自己得救，以為係亞伯拉罕子孫嘅人，其實佢唔得救。反而嗰啲咧，即係話咧外邦嘅人係有人得救過。跟住就點樣？亦都係講丟在黑暗裏邊喎。跟住就點樣？又係講哀哭切齒喎。上下文係講咩？上下文係講呢個百夫長啊。百夫長係咩？係外邦人嚟㗎。跟住咧，佢個僕人病咗，佢求耶穌嘅時候咧，佢話咩？佢嘅信心大啊，所以呢度耶穌就話咧，調翻轉頭，嗰啲不信嘅以色列人，佢哋以為佢哋一定喺亞伯拉罕個懷裏邊，結果搞錯晒。所以點解咧？呢度咧突然間耶穌講多咗兩句，就係即係點啊？喺成個百夫長嘅故事裏邊咧，加咗呢一個。咁即係話咧，其實好明顯係講緊得救同唔得救，係咪外邦人同猶太人？咁但係咧，同時講到係咩？似乎就係講到樂園同陰間嗰個對照啦。但係同一個人物出現就係亞伯拉罕，係成個福音書裏邊係唯獨即係點啊？呢兩段經文係有講亞伯拉罕。好啦，我哋繼續睇路加福音16章呢度咧，佢咧就喊叫説：哇！我祖亞伯拉罕啊！可憐我吧，打發拉撒路嚟，用指頭沾點水，涼涼我嘅舌頭，因為我在這火焰裏極其痛苦。呢個嘅描述似乎同福音書裏邊講陰間嘅描述咧係完全共通嘅。咁就話亞伯拉罕説：兒啊，你應該回想你生前享過福，拉撒路也受過苦，如今他在這裏得安慰，你倒要受苦。呢度我提出嘅問題就係陰間同樂園能夠對話嗎？頭先我哋見到看見，咁但係咧就成個福音書新舊約都冇一段經文能夠支持呢一點。咁就點咧？咁我個人睇法咧，似乎就不能對話嘅，我覺得。咁但係咧呢個就係parable 裏邊真實同非真實。咁就係呢個係非真實嘅，不過咧就為咗要彰顯嗰個嘅比喻嗰個嘅重點，咁所以咧就製造咗一個對話出嚟啦。好啦，26節，不但這樣，並且在你我之間有深淵限定，以致人唔能夠喺你嗰邊到，即係我又從這邊到你嗰邊係唔能夠嘅，從那邊到我們這邊也是不能的。呢個我嘅讀法咧就係真實嘅。陰間係俾個鎖匙鎖住咗噶嘛，喺舊約裏邊係
出唔到嚟嘅喎。咁而兩邊咧就唔係有限制。咁另外一個經文嘅支持就係哀哭切齒。如果喺陰間仲有機會翻身嘅話咧，咁其實就唔需要哀哭切齒啊。好啦，跟住咧財主就話：佢話咧既是這樣，即係財主都接受咗呢一個事實，就係咧兩邊係唔能夠互通嘅。咁就跟住佢再 make 第二個 request 啊，第二個 request 就精彩啦。喂，你可唔可以打發拉撒路咧去我父家咧？我仲有5個兄弟喎。跟住點樣拉撒路可以同佢哋做見證咧？免得他們也來到這痛苦嘅地方。嗱，呢一個咧就唔係 unreal request 嚟嘅，因為點解？作見證即係點啊？拉撒路可以復活噶嘛？死咗之後復活，咪能夠做呢個見證咯。咁所以第一個咧係一個 impossibility。咁所以個財主 realize 之後咧就點？第二個 request 係一個 possible request， 就點啊？咁即係話咧嗰個重點比喻嘅重點係點啊？不惜一切嘅代價都唔好嚟到陰間。喺呢度咧打叉嚟到講一樣嘢。有時傳福音嘅時候咧就話：哎呀，哇！喺我個未信親人咧就即係點啊？唔信主落咗地獄啦！哎呀，我信咗主之後咧，咁咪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搞錯晒！你嘅親人都唔想你同佢一齊喺地獄裏邊。咁呢個就係福音書裏邊俾我哋嘅答案咯。跟住亞伯拉罕咧點樣回答咯？佢話有摩西同先知嘅話，佢哋可以聽。跟住佢話咧，我想亞伯拉罕，跟住財主就話咧，唔係嘅，若有一個從死裏復活去佢哋嗰度咧，佢哋必定悔改。跟住亞伯拉罕話：如果唔聽從先知同摩西嘅話咧，就算有一個從死裏復活嘅，他們也是不聽勸。我嘅解讀也是不聽勸係咩？不信。咁即係話咧，其實個 point 係咩？神蹟係咪會令到人信耶穌咧？個答案就係唔一定。咁即係話咧，有神嘅話語，咁如果要信就已經信咗神嘅話語，係嘛？多一個神蹟咧，係唔會令到人剛硬嘅心信主嘅。好啦，最後咧就做一個總結。咁成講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咧，其實係漸進嘅啟示。之前話舊約係點嘅？人死後去陰間，所以喺舊約裏邊咧冇分義人同惡人嘅。佢哋都係去到陰間咁，但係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就俾我哋一幅更清楚嘅圖畫啦。咁所以咧，人死後咧係分開去兩個唔同嘅地方，信嗰啲就去樂園，唔信嗰啲咧就去陰間。跟住就點咧？喺陰間同樂園裏邊咧等候白色大寶座嘅審判。跟住到最尾咧就係點咧？死亡同陰間咧就被扔在火湖裏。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地獄啦。咁呢個就係永刑。咁而點咧？而新天新地耶路撒冷咧，就係神為即係點啊信徒預備嘅地方。咁呢個咧就係永生同埋天堂啦。願神祝福大家。